咁 APA 完咗之後，跟住你係咪就已經去咗中英，定係中間仲有其他嘅？冇直接揾工㗎啦。嚇香港冇機會嘅，冇幾多個機會嘅咋，出糧嘅得2間公司嘅啫嘛，就係香港話團同埋中英㗎，冇其他 full time㗎啦。咁一係就好似秋生咁樣翻去電視台咁樣啊，嗰陣時佢都冇翻電視台啊，佢就做電視台做得唔開心啊，做亞視做得唔開心嘅，唔走咁又翻嚟就做即係學好啲嘅戲劇咁樣，冇理由讀完3年又翻去做電視台㗎係咪？咁佢就 part time 咁樣去拍戲啊拍戲。咁我哋就考咯，考就直接考話劇團都有考嘅，話劇團就唔收，中英就都唔係即刻收，佢就係即係候選。咁後來就鄭伊差唔做，咁我就攞咗個位做咁樣嘅情況就咁樣。咁同期阿差冇做，咁同期有邊個同你一齊入中英嘅？有冇邊個？同期係咦仲有喎？睇先，黃清俊、阿佬、CC冇喎，得我一個啫喎。我嗰年得我一個啫喎，真係。啊，陳永全嘅。哇，好彩啊！唔係我啲記憶真係差到白。我同陳永全兩個，後尾都做咗阿 Mo Sir 導演嘅戲嘅2個男主角之一啦，兩個都係即係Rosencrantz 同 Guildenstern 啊 Dad， 咁我就做 Rosencrantz， 佢就做 Guildenstern 咁樣。跟住再下一屆就再入去就係阿詹瑞文同阿一玲。但係入中英嘅時候，其實已經係沙專㗎嘛，即係一直有，係咪未畢業之前都已經係沙專開始，即係第一試緊唔同嘢㗎嘛？嗰時究竟係咪已經成立咗沙專？要 check 翻日子先知。因為沙專同我哋演出喺城市當代舞台團演出係有前後嘅，之前做過一個演出嘅。咁因為陳炳超同我同阿 Bonnie 就參加咗一啲嘅 workshop 啦。嗰個係即係都係影響我哋好大嘅一個人，就係即係drama 嚟講影響我最大嘅最初啦，梗係羅冠蘭啦。咁人哋去到默劇就梗係林立三先生啦。喺形體動作嘅創作啊，都係林立三先生。咁去到 APA 就梗係毛俊輝老師啦。毛俊輝老師係日日都上，日日都要1堂2堂 acting。咁King Sir 上嘅堂好少嘅，唔多。咁人哋就 out of APA 就係比較大影響就係Gus Wong 黃守謙先生。佢就冇任何嘢嘅，佢係之前進念嘅早期嘅成員。跟住佢就喂得閒啊，我哋咁就我都唔識佢，唔知邊個嗌。我哋喺鬼屋，即係你最近睇翻陳炳超嗰套戲。五歲。五歲，佢講個鬼屋就係嗰單嘢。咁就係大家喺合和隔離有鬼屋，就喂你得閒上嚟 hea 下啦，我哋做啲 workshop 咁啊，就上去做 workshop 啦，做啲我哋都唔知係咩嘅形體動作啊，譬如spinning 啊，轉身啊，咁轉啊。或者啲 group movement 啊，跟住講故事啊、分享啊，佢都有另外介紹experimental theatre 係啲咩嚟嘅。咁我哋嗰時都好少知嘅，唔係好知嘅。experimental theatre 喺美國嘅 experimental theatre 乜啊，跟住佢哋對戲劇有咩影響啊？即係對我真係好大影響呢個。對我後來去 New York 都係聽咗佢講之後，跟嗰啲 experimental theatre work together。咁and then 佢哋亦都帶咗我哋去 CCDC 有個 workshop 喺 CDC 識嗰啲人。咁我同陳炳超其實最初做嘅係唔係好關 Gus Wong 所提倡嘅嘢，即係唔係好關沙專上後來嘅。我哋做都係 traditional 嘅 theatre 啦，但係就唔係學校好提倡去做嘅正統嘅 drama。而係做荒誕劇，
咁我哋方大都有教啊，有做等待果陀啊，一定上堂有㗎啦，係嘛？或者係禿頭女高音啊，咁都一定有做。咁但係就唔係好香港，可能嗰陣時啲觀眾都唔係特別喜歡啊，或者係覺得呢樣重要。咁但係我同陳炳超特別中意，所以我哋咧有俾人叫方誕超啊、方誕明啊，咁我哋成日做呢啲嘢。咁我哋就搞咗一個演出咧，應該係咁就係講唔講啊？而家都講㗎嘛？可以。即係最初沙磚上之前咧，前身咧仲係我哋未叫沙磚上咧。咁就我同陳炳超搞嘅，咁就主要係做貝克特嘅劇本。咁第一個我做嘅就係陳炳超寫嘅改嘅劇本咧。克雷布最後錄音帶咧。跟住就佢就好似做 Come and Go 啊，就揾咗阿鄭差啊、Bonnie 啊同埋阿黃志希啊，就去都係同學呢個同學去做呢一個，人哋有啲變奏咁樣嘅。跟住我哋3個人加埋阿 Ringo 啊，Ringo Lee 就我低一班嘅同學，就做咗3段好短嘅，每段都係2分鐘㗎咋個默劇啦，即係都係 Samuel Beckett 寫嘅默劇咁樣，咁就去做咗1晚嘅演出，咁反應好好，自己都好開心，哇！都好好喎，做呢場戲咁，亦都最重要係喺城市當代無條做咧，咁啊同佢哋 friend 咗啦，咁啊曹成宇先生亦都係我哋嘅好重要嘅人咧，佢係支持我哋後來嘅演出啦，佢佢好似有冇俾現金我唔知，可能有少少啊，或者係每個 show 會俾少少現金啦，但係佢又俾咗個房我哋做我哋 office 好細嘅房，and then 我哋如果 book 場嘅話咧，佢係唔需要上堂嘅 rehearsal room 咧，佢係免費俾我哋用，好多謝佢。咁呢個亦都係中間有一個朋友咧，佢係過咗身嘅黃婉玲，咁佢亦都係參加阿 Gus Wong 嗰個 workshop 識嘅我哋係，咁佢就嗰陣時喺 CCDC 度做經理啦，咁就幫我促成咗呢件事咁做完呢啲先再啦，所以我唔知道呢個肯定係早過畢業嘅中英嘅，咁人頂做都係你啱。因為我畢咗業佢就未畢業啫。因為我哋沙磚上第一個演出係我用晒所有低班同學做嘅，就係沙磚上我就做問擔改編台灣詩人羅志成嘅一首詩。咁陳炳超就另外自己寫一個磚頭嘅故事，屋企砌磚咁樣嘅事。咁我就兩個戲。我就做導演嘅啫，佢改編咧編劇導演咧，咁佢就係編劇導演嚟都係，咁就變咗一個係沙，因為我嗰個沙咧就係佢最後係講佢用沙嚟到寫歷史咁樣嘅，喺個地下度寫咁。咁呢個演員咧，即係主要角色咧，而家都非常出名嘅就係司徒偉翔，咁但係其他嘅更加出名，其他參演嘅有古明華啦。亦都有陳錦鴻啦，張錦程啦等等啦，即係嗰啲就係低一屆嘅低兩屆，低兩屆。咁第一屆嗰啲比較難搞，第一屆嘅一個即係佢哋係有啲諗法㗎啦，已經係。即係阿呂頌賢嗰屆，比較難搞啲。咁就我嗰班就低我再低一屆，所以就容易啲控制佢哋，有高級啊嘛，高容易啊。咁演呢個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唔知我畢業未喎。畢咗業之後1個月就中英㗎啦，就已經係翻中英㗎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知嚟記得。但係同時間真正成立咗沙磚上之後，就肯定同中英一齊嘅，同中英一齊，亦都係主要我離開中英嘅原因。就係佢太忙啦，做一個演員。佢好，你知佢以前或者而家都係啦。theatre 嘅排戲同拍戲唔同嘅，拍一得閒就打電話啦嘛，同時間拍劇都可以一路 OK，等，OK。但係拍舞台就係9點鐘開始排，就到你 break 10點半之前係唔準響機嘅，唔準打佢嘅。
咁啊好專注，亦都冇時間去到太多創作，因為佢每日需求嘅時間太多。另外就係我亦都要做其他嘢，要申請嗰個即係 outside job，咁呢個好難。咁你排戲啊，或者做其他嘅我哋自己嘅 theatre，好需要好多時間嘅。而申請 outside job 就未必得。咁咧當然亦都係一個嘅意外嘅緣分嚟嘅，就係嗰陣時我去參與咗曾志偉先生嘅一個電影編劇測試啦，唔係訓練嚟嘅測試啦，你試下你睇下得唔得啦，得就再諗啦咁樣。咁我都記得嗰陣時司徒慧卓同張錦程都有份去嘅。咁後來梗係我勁過佢哋啦，係咪？即刻選中啦。就邊個搞啦？先嚟曾志偉公司啦。可能一個朋友係佢哋嗰啲製片經理叫我哋過去。我嗰陣時客串拍電影嘅第一部客串拍電影，咁就跟住就佢就提倡又喂，你不如拍戲啦，咪幫我寫電影劇本啦。咁你而家幾多錢人工，我就俾翻咁多錢人工，再加啲俾你。我話咁好，唔使翻工喎。哇，唔使翻工，完全自由，而可以有同樣嘅人工再加喎。咁於是我就唔做中英，並唔係我唔喜歡中英，我好喜歡中英，但係我想更加多嘅時候去做theatre嘅創作，因為我都好想做好沙磚上嗰陣時，臨尾都做咗幾個演出，即係話又唔係負責得好多啦，策劃啊或者幫手咁樣啦。咁直至到我完全脫離咗中英之後咧，我先至會係做第一個全力嘅沙磚上嘅演出。咁可能第一部 Stand and Break 就唔係喺中英㗎啦，如果中英我已經冇咁嘅能力㗎啦。喺後來做玫瑰園啦，或者其他嗰啲就係離開咗中英。沙磚係啊，如果你做導演，你冇可能兼顧喺中英又做導演又做咁樣嘅。咁嗰陣喺中英嘅時候，其實你演幾長時間？頭先你話都唔係做咗幾耐咧？係中英其實2年多啩，2年，睇下先2年半啊，可能係啊。係啊，可能2年半。即係88至90年間。係咪啊？差唔多係啊，90度咯，90我就唔知2年定2年半又唔知啦，總之差唔多係話2年，唔會太長，肯定超唔過3年。咁之後就係沙磚就去嗰時係嗱，即係頭先你話你都會有做編劇啲電影編劇嘅一啲嘢，同埋沙磚兩樣嘛，即係嗰兩個就出咗嚟之後。係啊，咁但係電影編劇佢唔會要求你返工㗎嘛。咁你咪搞完晒，其實沙磚都唔會日頭㗎啦，日頭啲人都未起身㗎啦。咁你就即係中午嘅時候做自己嘢，咁跟住夜晚黑排戲，排完戲咪度電影劇本，又或者做其他嘢咁樣咯。咁都有翻去電影公司開會啊，嗰陣時陳可辛都會嚟睇下你哋搞成點啊，有交劇本未啊咁樣，都好關心我哋嘅。咁就但係其實喺 before that 我已經開始即係專心寫劇本嘅，其實中英開始嘅。我覺得第一個嘅 full-length script 都係中英寫嘅。《下一道情緣》咁都係我差唔多離開嘅時候，亦都可能係因為呢件事，亦都令我離開，覺得原來我係真係做到嘢嘅喎，即係寫劇本係另一個工作嚟嘅，咁我咪應承去寫電影劇本揾錢咯咁樣。咁如果即係你完全冇錢，就點樣生活得到咧？咁樣佢亦都做唔到其他嘢。因為嗰陣時沙磚上係唔會有錢俾我哋嘅編劇導演費嘅，唯一申請到嘅可能3萬蚊一個 project 裏邊，可能有2-3千蚊係俾個 management 個成個 project management，其他都係擺晒落去製作嗰度嘅，咁養唔起編劇或者係演員，一定要靠其他。